喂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分口水 review 啊！今日咧就屋企嚟捉嘢啦，今條片梗係唔係啦，係啦，困唔到你哋嘅。嗱，不過咧前面有嘢捉啊，都係捉咗先啦。咁我就鏟緊啲嘢先，鏟啲嘢係啦。一陣間順便就，其實 review 啱啱咧已經係偷偷地係啦，拍咗條片咧就俾大家睇嘅，諗住俾你睇下澳洲究竟啲咩嘢捉係啦。咁不過一見到好嘢捉一捉先。蜘蛛仔係啦，咁啊大家都知道我噶啦 ，Pokemon 嗰啲名咧 ，Viu 仲未記得嘅。咁不過咧，我諗我喺嗰個條片嗰度整嗰時咧，就會打翻啲名上去，係啦，以免有啲同樣嘅朋友仔咧，同我一樣都唔記得咗啲名，係啦。咁啊，見到新嘅寵物小精靈，大家應該十分之興奮啦，係咪先？真係唔得，興奮呢兩個字已經唔可以涵括晒我哋嘅心情嘅激動，係咪咁講啊？喂，大佬咁近都話走，哇！你去邊？你去邊？你去邊？哇！OK，依邊都得，嚟，整啲嘢嚟。喂，大佬，隔離有咩好嘢咧？嗱，依隻我哋未捉過啊！依隻，哇！圈熊啊喂，圈熊嘅未進化版係嘛 ？Oh my god，有點兒遠啊，有點兒遠。喂，應該勁，超級勁抽喎，應該。捉隻小怪獸先，我哋。嗱，咁今條片講咩咧？我哋一邊捉一邊講啦。咁啊，想講一講咧，關於我上條片捉嘅伊貝，唔係應該話進化伊貝咧，就進化唔成功啊。係啦，咁咧 Viu 就收到風咧，其實如果想進化月伊貝同埋太陽伊貝咧，係有方法嘅喎。咁我哋一齊嚟試一試啦。係啦，咁我就係順便啱啱都講咗啦，我就偷偷地出去捉嘢，咁順便係捉翻啲伊貝翻嚟嘅。咁啊，如果唔係都冇得試添啊，試都冇得試。係啦，咁啊捉埋先，係啦。大家喺香港捉到啲乜嘢呢？其實都可以同我講一講嘅喎，應該大家同我嘅心情一樣啊！嗱，大家其實係心裏説不口裏十分誠實嘅玩家嚟嘅，應該都係啦。咁就大家話，唔玩啦，冇乜嘢好玩啫，就一樣啫咁樣。一玩翻，哇！即刻又唔同晒，啲氣氛唔同先啦。第一樣嘢係咪先？大家見唔見到澳洲呢度啊？黐咗線啦，已經啲櫻花已經發發聲，我未停過啊！見到今朝見到而家。真係十分之爽皮啊！你呢啲氣氛先會令到人哋更加多人想玩噶嘛，係咪先？咁你真係講真嗰句，我兜咁大個圈啦，真係我行咗好大條路咁樣，真係捉嘢啊，都係想有更多櫻花喺附近，個氣氛嗰種激動感、嗰種驚奇感，先帶俾到我哋噶嘛，係咪先？咁如果我哋真係冇停過，一邊講一邊喺度捉，即係如果我哋行到老年咁遠先捉到一兩隻，係人都唔想玩啦，係咪先？橫掂就成日要去嗰啲咩公園啊嗰啲城。喺屋企捉幾鬼爽，真係冇得彈啊！真係唔使喐係咁捉啦，都係啦，超級爽皮。OK 啦，咁就同埋有新嘢啊嘛，最緊要有新嘢，新嘢呢個先至係最 powerful 嘅嘢，係咪先？真係冇一樣嘢係比新嘢更加吸引人噶啦。咁好啦，咁我講翻我哋嘅重頭戲先。重頭戲，唔好拉太落，太落嘅話咧，就俾大家睇到啲秘密嘢。咁 OK 啦，咁啊，其實要點樣進化其實月伊貝同埋太陽伊貝咧？咁其實 Viu 咧仲未試嘅喎，咁不過咧一齊試一試啊 ！OK， 嗱咁據說咧太陽伊貝咧係需要打 Sakura 嘅喎 ，Sakura，好，我哋撳一撳進化先。耶！進化到啊！太陽伊貝正啊，好靚伊貝，叉尾嘅大佬，超級靚真係。哎呀，俾大家睇到先，遮翻住啫，遮翻住，唔好俾大家睇到我捉到啲乜嘢。喂，超勁喎，超勁，好似12-18喎，喂。OK， 非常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試埋另外一隻先。嗱，咁另外一個進化咧就係月伊貝啦。咁月伊貝會改啲咩名咧？哎呀，哇，爭啲撳錯嘢添。嗱，改個名咧就要改做貪茅，係啦，貪茅咁就 OK 噶啦。貪茅，貪媽哥池嘅 friend 嚟㗎，貪貓，試下先。噔噔噔噔噔噔。月伊貝
哇，正到爆啊！真係正到爆，月衣貝啊，好靚咯！大家覺唔覺得啊？超級靚啊，真係係啦。好啦，咁啊，證實咗係完全成功嘅喎，真係。因為大家如果係睇咗上一條片嘅話呢，就發現到其實 Will 就咁進化呢，次次都進化唔到嘅，次次都進化咗成為水啦、火啦同埋雷嘅兩隻水添啊，仲要超搞笑，係啦。咁今次我哋就完成咗呢件事啦，係咪先？就完全成功咗啦，可以實踐到我哋係啦，準確咁樣進化成為月伊貝同太陽伊貝嘅技術啦。OK。咁啊，今條片係咪咁樣完呢？睇下冇嘢講先。等陣先啊，捉埋呢條鯉魚王，我哋一齊打一打道場好唔好？一係，等陣先啊，1、2、3。嗱，大家見到鯉魚王咧都唔好咁頹氣佢喎，因為咦，哇，一未講完即刻變百變怪啊 ，baby 們，喂，冇問題啦，very good啊，very good，very good。我真係唔知鯉魚王都會變喎，有啲 outdate 咗啊 ，Will 有啲 outdate 咗。OK， 重新校一校個 GPS 位先，唔係叫佢喐先啦，我想打到場啊，睇嚟打唔到啦，太遠啦。咁唔知大家其實又會捉啲咩正嘢翻嚟呢？係啦，咁如果係捉啲咩正嘢嘅話，不妨分享翻俾 Will 聽喎，其實都幾正㗎。咁 Will 咧其實都會出關於啲攻略影片啦，睇下有啲咩。嗱，啱啱都同大家講過啦 ，Will 咧其實出咗去捉嘢㗎啦。咁不過咧，其實從第一代進化到第二代嘅素材咧，亦都係一粒都冇揾到㗎。係啊，都揾唔到，一粒都揾唔到。我本身以為喺 Pokestop 度揾到啦，或者係好低機率先揾到嘅。咁不過 Will 仲係未揾到嘅，係啦。咁啊，佢亦都冇賣呢啲嘅物品啦。咁啊，暫時都係個謎嚟嘅，係啦。究竟點樣拎到咧？係啦。同埋你哋屋企附近有啲咩新嘅小精靈呢？有咩正嘅小精靈呢？亦都可以同我分享一下嘅喎。咁絕對係建議大家呢係要拎嗰個開一開個 Lucky Egg 啦，同埋呢個 Incense 呢，一邊行一邊走呢，一邊捉呢就最爽皮嘅啦。因為我哋經驗值呢亦都有2倍嘅喎。咁我哋每次見到新嘅寵物小精靈呢，或者足夠 Candy 去進化做新嘅小精靈，即係新一代嘅小精靈嘅時候呢，咁我可以拎到最大嘅加成啊嘛，係咪先？咁就我覺得呢，其實有個問題嘅，咁多櫻花嘅問題，咁多櫻花嘅時候呢，最大問題係咩呢？就係唔夠 Pocket 波啊！真係唔夠 Pocket 波，我啲波藍色波就係用晒，就係用黑色波啦。咁最後呢，就同大家講一講關於嗰個寵物小精靈嗰個左右移動嗰個問題啊。而小精靈嘅左右移動呢，其實就冇乜嘢嘅啫。嗱，咁我俾你睇一睇啦。其實佢就會上下移動啦，同以前一樣啦，亦都會多咗個動作呢，就左右移動嘅喎。咁我睇下呢隻嘢會唔會啦？係啦，我哋睇一睇佢先。咁亦都留意到啦，大家左右呢都有berry 啦，同埋呢有波可以直接拎噶啦，已經方便得太多啊！真係，以前係直接係要需要呢樣嘢，我覺得係啦。咁左上角呢亦都有逃走嘅標誌喎，非常方便，我覺得真係係啦。以前都冇乜點留意啊，其實不過佢又白色晒，所以就都好嘅，其實都冇咁阻定，係咪先？嗱，咁佢而家隻伊貝咧就唔肯左右移動啦，咁我亦都 show 唔到俾大家睇，其實係點樣嘅模樣。咁不過咧，你就可以假象啊，佢就移咗左邊少少，同埋右邊少少就係咁樣。有可能有啲怪得啦，有啲小精靈得啦，有啲小精靈可能唔得咁樣。係啦，咁我捉咗隻伊貝先。Great！ 大家幾耐冇捉過 perfect 啫？即係嗰個拋波個準程度，好耐冇捉過 perfect 咯，我都。咁可能大家如果啲朋友話覺得，呢隻 game 有咩好玩啊？你可以同佢講，其實呢隻 game 咧算係一種收集遊戲嚟嘅喎。咁就其實收集得越多嘅話，你自己滿足度越高啦。同埋尤其收集呢啲寵物小精靈咧，係有一啲等級噶嘛。咁如果你收集到勁嘅小精靈嘅話，亦都係相對有比較多嘅滿足感。我個人就覺得係。到最後，如果觀眾朋友們咧係有啲小貼士啊，可以同大家分享嘅話咧，不妨留言俾我啊。係啊，我都會同大家講一講，分享俾大家聽嘅喎。譬如嗰個升級石喺邊度拎到呢？其實我都比較想知道，因為我想升級一啲寵物小精靈嘅，係啦，譬如大呆獸嗰啲啦，我都想升級下嘅。咁就絕對呢幾日係會不停咁出去捉嘢啦，係咪先？唔使多講噶啦。見到所有未捉過嘅小精靈，大家都會十分之興奮。係啦，見到暗影嗰瞬間，仲係要行得過嘅喎，唔似以前呢，大家就算見到佢嗰個tracking system。
不過問題係以前係你見到，不過唔一定捉得到噶嘛，因為你都唔知準確地點喺邊度。不過而家呢，佢有個準確地點俾你呢，就非常之好用啦。而我今日用嘅時候呢，亦都冇乜毛病啊，咁就係啦。之前可能有啲朋友可能反映就話，喂，點解捉唔到㗎？有啲位咁。不過呢，今次我捉嘅時候呢，就幾好嘅，唔錯嘅，冇問題。我個人覺得就係啦。咁啊，到最後我希望佢快啲，真係快啲出交易系統。我啲代獸已經係等到個袋都變咗個大代獸啦，係啊，大代獸啊，真係有幾多隻啊？1、2、3、4、5、6，接近6排嘅，6、3、1、18隻，佔咗18個位啊，真係係啦。咁我絕對係唔會賣啲代獸啦，咁啊絕對係因為俾你哋噶嘛，即係為咗觀眾們嘅利益着想，係啦，為咗你哋嘅 for your sake 嘅，係啦，就係你哋嘅着想咧，咁我一定會留住啲代獸俾你哋收集嘅，係啦，到時候開咗交易系統嘅時候，係啦，咁啊今條片應該嚟到先噶，多謝大家收睇啦。如果有啲咩小 tips 可以同大家分享嘅話呢，不妨大家留言俾我啊，我好樂意聽你講一講噶。同埋大家喺屋企附近捉到啲咩正嘅小精靈呢，不妨都可以喺我 Facebook page 度 send 啲相上嚟俾大家分享一下。咁今條片嚟到先噶，多謝大家收睇。如果中意嘅，請你 subscribe，同埋我哋下次再見噶咯，拜拜。